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今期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，就位於中山西區啊。呢一個單位100平方，3房2廁。先嚟到入門處呢邊俾你睇睇。入門口呢邊一個入戶花園喺呢一度啦。過翻嚟少少咧，就係呢個擺鞋櫃嘅呢個位置啦。咁已經係配咗有鞋櫃喺呢一度啦。出翻嚟呢邊飯廳。飯廳咧係擺咗張4人嘅小餐台喺呢一度嚇。入翻嚟廚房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使用痕跡嘅話咧都比較新嘅，有消毒碗櫃啦。隔離呢邊配備咗台3門雪櫃喺呢一度噶啦。再嚟翻客廳呢邊，客廳咧有配一張長梳化，有茶几。呢邊有一個電視櫃，同一台比較的式嘅電視機嚇，應該係40寸到嘅。陽台呢邊有配備到洗衣機啦，有晾衫架喺度嘅都。咁佢陽台呢邊咧就朝東南向嘅，呢個係一個中高層單位，都可以望到呢個內花園嘅，樓下可以望到呢個游泳池。咁我哋再入翻去休息區。先嚟到呢邊咧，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。呢邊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都比較新淨。呢邊第一個房間，呢房間咧擺咗張米2床喺度，咁佢就冇配備到有衣櫃嘅。對面呢一間房，呢間房都係望花園呢一邊啦。呢張係一張5尺床。隔離有個衣櫃，可以做到係3邊落床嘅。睇下主人房套間呢邊，主人房套間呢邊嘅話咧，痕跡會重少少。係個睡眠區啦。呢張都係一張5尺床啦，隔離有衣櫃，係3邊落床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業主放租就係2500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對呢一個單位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資料㗎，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嘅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，拜拜。